40萬首付就擁有一套大別墅，而且咁大嘅花園。呢種別墅而且係帶精裝交樓添。我哋去實體去睇下啦。我哋入嚟一樓呢邊啦。咁呢個開發商咧，呢個一樓係屬於贈送嘅喎，超大啊，而且係落地玻璃採光，270度採光嘅。如果你有需要根據人口嘅話，你就可以再做一個房間啦。呢邊仲有一個洗手間嘅。好啦，我而家上到2樓呢邊啦。2樓主要咧就係做咗個客房之外，大部分係活動空間嘅啊。呢個客房咧就係有帶套間一個設計啦。跟住呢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精裝交樓，做好晒交俾你嘅，而且係根據你要求咧，仲可以升級。加上呢度2樓啊，仲有一個落地玻璃幾靚，至少5米闊啊。好啦，跟住咧右手邊仲做埋一個洗衣房啦，同埋洗手間俾你。好啦，就係2樓一個大概佈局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到第3層呢邊啦，呢邊仲整一個偏廳啊。右手邊咧就一個廁所啦，洗手間做埋個乾濕分離添。呢個係採光窗非常之好嘅，採光非常之好啊。係啦，跟住我再睇另外2個房間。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兒童間啦，都係採光得好好嘅。最後咧，我睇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至少有30個平方啊。跟住仲埋一個幫你做埋衣帽間啦，同埋化妝間嘅，仲有洗手間咧，仲係好大添。最大明顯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吸引嘅落地玻璃，非常之靚啊。係啦，之後咧，如果係對呢個有興趣嘅話，評論區留言，帶你實地睇房。